今日咧就想講下嘅 Smart Home。咁我咧屋企就係用 Apple HomeKit 嚟做我嘅 Smart Home System 嘅。Apple 咧就喺2014年咧就已經推出呢一個 HomeKit 㗎啦，就比其他嘅對手咧起碼跑先咗2年。咁係點玩呢？喂 Siri， 幫我鎖門。我唔可以用HomeKit幫你，因為我唔清楚乜嘢係幫我。鎖門。見到啦，其實 Siri 佢係真係低能。我點解會用Apple HomeKit 呢？咁其實主要一個原因咧係我唔需要買多嚿嘢去做主機 connect 晒我成個 system 嘅。我只要用呢一部老爺嘅 iPad 咧就已經可以做到噶啦。咁呢部 iPad 係 Generation 4嘅 iPad 嚟嘅。咁因為已經好少用啦，咁我攞咗嚟做 HomeKit 嘅盒室，即係可以叫做主機啦。咁佢就去 connect 晒我其他所有嘅 device 啦。咁呢個都係一個主要嘅原因，點解我會用 Apple HomeKit 嘅。咁你都見到啦，其實 Siri 咁低能，佢比佢嘅競爭對手呢，雖然跑先2年，但係呢，人哋個聲控能力呢係強佢好多嘅。主要原因都係因為 Siri 啦。咁我梗係希望 Apple 可以改善一下啦。好，咁講翻 HomeKit 先啦。咁其實呢，你可以用翻你嘅舊 iPad 去做盒啦，或者係用 Apple TV 啦，只要係 Generation 4或者之後嘅都得噶啦。咁 iPad 呢，就要 support 呢個 iOS 10.3或之後噶啦。咁我呢部呢就可以用到啦，因為佢仍然可以升到做 10.3啦。咁 iPad Mini 嗰啲都冇問題嘅，只要行到 iOS 10.3就得啦。咁第1、2代嘅 iPad 就唔得噶啦 ，iPhone 都唔得嘅。HomePod 呢，都可以嘅，但係個 set up 上呢就好似比較麻煩啲嘅。咁去到 set up 嗰度啦，Home 啦，咁揀翻呢一個呢，就已經得噶啦，剔翻去，咁佢就可以做到 HomeKit 嘅 Hubs， 咁就可以做 connect 晒其他嘅所有嘢，其實都方便嘅。如果你唔用 Siri 啦，就咁撳嘅話呢，即係譬如我要鎖門或者開門開燈等等咁都 OK 嘅。咁 Siri 呢，喺某啲嘅功能上呢，譬如叫佢開燈嗰啲，佢都還可以嘅。開鎖就唔知點解呢，成日有問題嘅。用英文又好，用中文又好，都係會有問題嘅。下一集我會講多少少我其他 HomeKit device 係點嘅。